大家好，今日咧就會同大家一齊做 Filling Kit 嘅一個過程啦。咁首先我哋就介紹下 Filling Kit 有邊6支油先啦。首先會有花拿啦、Harmony 精油、Forgiveness 精油、Release 精油，由呢個 Present Time，同埋最後一支我哋會用嘅就係 Inner Child 啦。OK， 好啦，而家我哋首先就平靜咗我哋嘅心靈先啦。好啦，我哋第一支會用嘅咧就係花拿精油。花拿精油咁咧，我哋就滴一滴喺個手掌心入邊啦，捽一捽佢。我哋透過我哋嘅呼吸去感受下花拿嘅氣味。我哋有勇氣去接受我哋嘅過去，我哋有勇氣面對我哋現在遇到嘅所有事情，我哋有勇氣去接受我哋將來會遇到嘅挑戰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用我哋第二支嘅精油啦。第二支精油 Harmony， 咁咧我哋就會同樣地滴少少喺手掌心嗰度啦。我哋感受下佢嘅氣味先。我哋會用一個好和諧嘅心去接受我哋過去所發生過嘅事情。我哋會用好和諧嘅心去面對我哋而家所遇到嘅問題、人同埋事。我哋會用一個和諧嘅心情去接受將來宇宙安排畀我哋嘅一切事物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會用 Harmony 精油搽喺我哋嘅腳板嗰度嘅。我哋將會用一個和諧嘅心情去令我哋好平靜、好平衡咁樣站喺呢個世界上，等我哋有能力去處理任何嘅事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將 Harmony 精油咧搽喺我哋嘅七輪嗰度嘅。咁我哋就會加少少基底油啦。好啦，我哋首先咧，第一個會搽嘅脈輪就係第一輪，係呢個海底輪啦。咁海底輪就喺我哋嘅尾龍骨位置嘅。好啦，搽完之後，我哋靜心，我哋可以滿足到我哋嘅需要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會將 Harmony 精油搽喺我哋嘅第二個脈輪啦。第二個脈輪咧就係本我輪啦。咁本我輪喺邊個位置啊？就喺我哋嘅下腹嘅。同樣地都係少少嘅底油啦，跟住 Harmony 精油啦。Okay。好啦，就搽喺我哋嘅小腹嘅位置啦。
我有信心表達我嘅創造能力。好啦，第三個步驟就係踩我哋第三個脈輪太陽輪啦。咁太陽輪喺邊個位置咧？其實就喺我哋嘅胃部嘅。我有權力去改變我嘅生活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就開始我哋第四個脈輪啦。好啦，第四個脈輪咧就喺我哋嘅胸骨呢個位置啦，胸骨同埋心口呢個位置嘅。我可以用我嘅愛去寬恕別人，去接受傷害過我嘅人，去接受自己，去寬恕自己。無論過去我發生過啲乜嘢事，我做過啲乜嘢事，我會寬恕自己，原諒自己，接受別人，接受傷害過我嘅人。好啦，到第五個脈輪啦。咁第五個脈輪咧就係我哋嘅喉輪啦。咁啊，搽我哋嘅 Harmony 精油喺我哋嘅喉嚨位置啦。我可以更加清晰咁樣去表達我自己，去表達我心入邊嘅情感。好啦，到最後一個輪就係頂輪啦。咁頂輪咧，我哋就會將 Harmony 精油搽喺我哋嘅頭頂啦。我哋可以有更多嘅智慧去幫我哋處理我哋嘅情緒，處理我哋日常遇到嘅所有事情。我哋有智慧去判斷啱同錯，令我哋有一個更好嘅選擇。咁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一齊打坐5分鐘。喺呢5分鐘入邊咧，我哋首先合埋眼睛，我哋會感受到我哋被一團白光包圍住自己。呢一團白光充滿住能量，佢會將我哋所有負面嘅情緒、負面嘅心情都隔開晒，帶走晒。透過呢一團白光，將我哋嘅能量不停咁樣提升。OK， 5分鐘過去啦。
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會用第三支精油 forgiveness，OK。首先我哋感受下 forgiveness 精油嘅氣味先。咁我哋咧就會喺我哋嘅肚臍位置呢度打圈啦。我哋係會寬恕我哋嘅過去啦，傷害過我哋嘅人啦，我哋會寬恕自己，我哋寬恕身邊所有唔好嘅人、唔好嘅事情。好啦，forgiveness 呢個步驟我哋已經完成咗啦。好啦，跟住下一個步驟咧就係 release 精油啦。release 精油，我哋會用喺邊度咧？我哋會用喺我哋肝臟嘅位置啦，去釋放我哋一啲負面嘅情緒啦。Okay，我哋就會搽喺我哋嘅肝臟右邊肋骨下邊嘅位置。我哋會釋放我哋嘅負能量啦，我哋釋放所有唔好嘅情緒，因為呢啲情緒唔需要留喺我哋身入邊㗎。我哋而家慢慢逐一將我哋負面嘅想法、負面嘅能量、負面嘅情緒，一步一步咁樣釋放出嚟。好啦，接住落嚟就係 present time 呢支精油啦。咁我哋釋放咗我哋嘅負面情緒啦、負面能量啦，我哋就要面對返我哋現在遇到嘅所有事情啦。咁咧，我哋就會搽喺我哋嘅心口同喉嚨呢個位置左右啦。我哋會有足夠嘅能量去面對我哋現在遇到所有嘅事情，所有嘅好嘅事情，唔好嘅事情，我哋絕對有能力去處理、去解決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用最後一支嘅精油 Inner Child 啦，呢支就係 Inner Child 啦。咁咧 Inner Child 咧係幫我哋釋放我哋內在更加有爆發力、更加能量大嘅自我出嚟嘅。同樣地啦，都係聞下佢嘅氣味，感受下。
我哋透過我哋每一次吸入精油嘅能量，然後呼出我哋一啲唔好嘅能量。OK？我哋已經準備好迎接我哋最原先嘅我，一個好有創造力，一個好有爆炸力，一個執行力好強嘅我，一個創造力好強嘅我。內在小孩係可以幫我迎接未來任何嘅挑戰。好啦，咁希望咧大家可以透過呢30日嘅 Feeling Kit 嘅一個過程啦，去將自己嘅能量提升得更好，可以更加有能力咁樣去面對宇宙幫我哋安排嘅所有事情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